唔怪得啦。啱啱你兄弟揀都揀得好，揀到綠色喎。佢話襯翻佢大佬。唔係襯翻你哋啫，個頭五顏六色，成班 MK 仔咁款。唔係五星戰隊啊！屌你老味！我以為紅綠燈啊，咋咋欣曉琪，喂，阿嫂，咩事？你下次醫院門口架還叫車係咪咧，叫個靚仔啲啊，唔好叫個頭咧，嗱呢個啊，唔係散煎包咁嘅款。發撚晒。阿嫂識揾啊，揾到個好嘅。唉，你唔識潮流啫。多謝，跟住誒係喎，我哋又唔識潮流喎，原來要綠先潮流嘅。行啦，跟住喂，你咁搞到佢咁嘅樣，我都知係咩料噶啦。有啊，白色先潮流啊！其實個好啦，我高度咁樣。哋入翻正題啦，1換1係咪啊？對得未？你換撚咗先對啊？定係你想就咁對啊？對咩啊？邊個講嘢啊嘛？要對咩啊？我講緊嘢咯。我哋講緊嘢。係啊，對啲咩啊？對啲咩？對啲咩啊？你琴日夾揾咗封唔係啊，信。你話咩放完先對啊嘛？有咩要對啊？即係你做黑社會唔中意傾偈嘅。喂，你哋唔係我唔好中意知對咩啫。咩八咗嗰啲啊，打啊嗰啲啊。邊個講緊嘢啊？又我二把講緊知喎，屌嘢。戴撚晒面具，都唔知邊個打邊個。咩打靶啊？你成日聽唔到。二把講緊嘢。你哋個個戴緊住口罩去含撚啲嘢咁咧，我聽唔清楚，唔好意思。你二把講咩啊？唔好意思，講多次。行出嚟唔見得人嘅。喂，唔好收爹。講咩啊？二把？講咩啊？關你咩事啊？你後邊二把講啫，係咪？你對唔撚對㗎？你到底？對乜嘢都想問，有乜要對啊？話你夾風心做乜撚嘢啊？對啲乜嘢啊？究竟有乜要對啫？其實我話你夾風心做乜撚嘢？咩？有乜要對啊？一俾你啊！你講嘢用下個腦啦，對喎，唔好同佢講廢話啦。屌你老江湖啦， 10 開對。後邊咧我又自己放人。你琴日係咪夾撚咗人啊？我唔同佢講廢話啊嘛，你話咩放完再對啊嘛。嗱，你又唔知幾多把我又講嘢，使乜又叫佢出嚟講下嘢咁啊？唔係我二把嚟啊！使乜出嚟講嘢咁咯？你二把講得嘢，我二把唔講得嘢。你個嗨字大啲啊！你琴日夾咗邊個啊？你叫佢出嚟咯，咪問點知啲人唔知乜名啫？我想行出嚟。前一封。喂，係呢個喎。喂，你隻貓死咗啊？喂，撚事咩？死唔死？你俾臉撞啊！依家喂，唔好嘈住先。呢個咪就係大心臟10幾把槍對住佢都唔驚嗰個？唉，同你一樣啊，10幾把刀對住你都唔應唔啦。係你嗰啲講條 shit 撚咩？嘢咧，有咩咧？你同阿龍山葉山 Mr A 講，我而家同你講緊做乜撚嘢夾佢。邊有條海？唉，你柒還柒，你對撚咗先好嘛？又對，好煩啊！佢真係。又入正題啦。咁啊江湖規矩啦，咁啊我哋行後少少。你個僆仔，我喺後邊放。係啦，我要嘅人你後邊放，佢慢慢行過嚟。有冇問題啊？問題。帶後邊先。妹啊，一陣間直接下係咪慢慢行啊？要慢慢行啦，慢慢。哇！建議你哋企開啲啦，唔關事嗰啲。喂，柏橋，你轉頭191支先衝過嚟得噶啦。咩啊？佢哋就咁樣就直接㗎啦？我好撚肉酸啊！行後少少我。喂，我哋試下走啊！我哋試下攞人之後上車走啊！佢唔同佢打喂。試下喂。啊？喂，等陣先。邊啊？你放咗佢先，你放咗佢先。唔好喐住啊！唔好喐住啊！走啦，俾佢行。行過去。佢同我玩啊嘛，同佢玩啊屌！好，你個街慢慢行。點啊而家？我中意睇住打啦，戇鳩啊真係。打埋老母添啊！你係咪啊？濕藥啊！妖！打你！妖！
妖打你！妖，哇，有啲攰，等陣先。我話屌，哦，場面有些少混亂。呢邊呢邊呢邊。我哋暈咗一半啊，頂住啊！喂喂喂，睇住自己兄拉開逐個逐隻逐隻逐隻。廢閪！唉，哇！得翻你咋？哎呀！把口又唔撚，手又唔撚得。妖，還手啊！頂你個肺！走啦走啦走啦！馬戲團嚟，做啦！抱抱抱抱抱抱真係天二個真係停車場天。喂，嗰個邊先？OK，好，邊好啊掟落冇問題。依家邊先啊？你老母坐喺天意！依家咪唔撚識玩啊！依家你老母邊先？點撚樣啊？依家乜撚嘢事啊？你唔係啊？風心啊！你老母邊先係嘛？喂喂，你肯收爹未啊？唔係，仲有你傳落天收爹。即係依家你哋啲僆係咪玩到咁先？咪要咁喺度做啲樣啦咩啊？？玩咩啊？你喺度機場邊試咯嗰三腳咧？機場嗰三腳咧，還撚咗未啊？唉，辛苦你。屌你老母！抱佢上車，抱佢上車，抱佢上車。我有個問題啊，醫院外面嗰個位唔係嘅，我係醫院入面唔得，係咯？我記得係可以㗎，因為之前試過㗎。兩件兩件啊兩件佢兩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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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上車兩件上車兩件上車。佢個兔女郎係邊個嚟㗎？陳雷啊上，車上車。咩嚟㗎？喂，呢件柏橋嚟㗎。喂，唔係啊係阿嫂，見隻喇叭聲。阿嫂，豬肉你落車先，跟住阿嫂上我車啊！你坐埋我個阿嫂位。上我車先，阿嫂上我車先。翻教部啊！我你遮住咗啊我騎個肚翻教部，好撚煩。咁，你將柏橋抌去阿嫂架車啊！嚟？上車部，你想做乜嘢啊唔？係，我想上車上車起身去俾佢換翻。俾翻個數，俾個，唉唔使啊唔使啊，上車。全部仔走，有冇影個背包啊？我有。走啦，翻教部我祈禱啊！我唔好撚奇怪呢班人。佢咪引柏橋架車，柏橋架車，柏橋架車。係我架車嚟啊！嗰架有份。我哋睇佢咯。唔係。你幫佢覆 call 機一覆柏林啊！我所有車唔怕，由佢。所以啊，唔使驚啊！翻教部啊，翻教部。好，明天好。點開架車俾你啊，大佬？唔使明天一個人要跟我的車出去啊。